係如斯啊，今日我同大家嚟玩呢個 game Skyward 啦。咁今集我諗啊，應該係 EP 10啦，係啦。哇，靚噃！係啦，咁大家見我加咗 BGM 啦嚇，因為呢排都上 YouTube 嗰個官網 search 好多 BGM 啦，咁就係即係唔知啱唔啱用，係啦，都唔知啱唔啱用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好聽嘅話，咁就係咯，留個好聽啦。仲有我都轉咗 skin 嘅，大家有睇我嗰個叫做嗰個係咯，我轉咗呢個 skin 得唔得意啊？我就覺得幾得意，因為呢個 skin 始終都係好似我要嗰個紙片嗰個 skin 啊嘛，紙片個 skin 係大眼啊嘛，係啊，我都幾得意。咁咧做個 crafting table 出嚟 set， 即係佢隔離做個熔爐出嚟先。大家可能會問點解你會做熔爐？熔爐用嚟燒嘢，廢話。即係落去燒，話咁快燒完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準備一下啲物資咯。何謂準備物資呢？咁樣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整一把石劍，應該燒完噶啦。一個都未燒到，真係勁！全部擠晒落去燒。死啦！咁我攞咩搭啊？全部擠晒落去先。擠半。好啦，咁我哋搭個隔離島先啦。都係有 BGM 好聽啲。以後 Skyward 就用呢個 BGM 啦，好冇？其實我啱啱咧喺度，我個 skin 咧我係啱啱轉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係咯。我記得晒點唱，唉，係啊，好離奇啊！話説啱啱嗰條友跌咗payback 喎，啱啱嗰條友話説跌咗落街，希望佢唔會 payback 跟住秒咗我，好似 UHC Season 4咁。我啲牛扒應該燒完啦。牛扒咧係用嚟走佬嗰陣時用嚟補血用嘅。喂，有 payback 咩事啊 ？Yes， 燒完啦。哇，靚波，有人跌死咗啦。大眼妹。係咪好柔和啊？呢個 BGM， 有人嚟啦！哇！做乜打我落街？係咪 payback 啊？死咗冇用啊！我身上面有啲牛扒俾佢攞咗啊 ！PK 啦！好，咁我哋再嚟啊！咁樣望人哋整。呢首歌叫 Rain Day Games 啊，係啦。哇，好叻！唔唱啦，唔哼啦，哼歌仔。
其實我點解自殺呢？係因為嗰個牆咧又北咗啦，所以我先自殺。佢隔離仲有個臂章喎，佢唔咩我都真係冇留意到。咩㗎？有個人喺下面嘅，係咪有北啊？可能係。佢有少少北喎呢個位，佢條褲呢個位行嗰陣時，望住我金色嘅頭。我識唱。唔啱節奏，唉，笑死我！我好弱智啊，好唱，好弱智啊！我要唱，真係情不自禁，情不自禁。聽到呢啲音樂唱真係好難，當你超熟嗰陣時，即係好似我小蘋果咁。我小蘋果我係返大陸嗰陣時咧，係即係背到滾瓜爛熟，係倒轉我識唱嗰隻，超變態。咦？好難跟住唱啊呢啲。我真係覺得跟住唱係咩啊？嗰個叫嗰個叫咩？死我唔記得咗添。嗰個叫有咩啊？有情講嗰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咗，真唔記得咗。唔識中文堂，幾乎都喺度。喂 ，payback 咁緊要？呢個唔係 payback，呢個好似方塊重現，類似。我唔知嗰個叫咩，真係唔知。有人上過嚟，真係好堅。話說斧頭好似都 OK 喎。哇！點解佢可以飛嘅？佢飛咗去邊啊？佢跌咗落街啊！哈哈哈！哈哈哈！
好啦，唔唱啦，我個人都癲埋，唉，真係唱到人都癲埋啊！講好咗唔唱，跟住自己又喺度唱，真係好搞笑。算啦，俾我唱啦，各位觀眾好唔好？我忍唔住啦。好啦，真係我真係唔好唱。陣間有人話唱得咁差，有學人喺度唱，咁啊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咦？我又唱，sorry 啊，真係情不自禁啊，情不自禁啊。應該聽到話我啱啱點解唔講嘢？因為我有思考緊啲嘢。有人過咗主島，追佢咯。咁我哋去執人手尾先。弊啦！感覺有啲弊。感覺佢已經係呢一場嘅贏家啦，我已經唔夠佢打啦，因為佢裝啦，第一佢啲裝精良啦，雖然我都冇望過佢啲裝，嚟緊。衰嘢 ，fuck， 倒 lava， 呀，未死過，哇，點解佢會有 lava 㗎？我撳。打佢落街！哇，放 lava！ 狗你！我終於贏咗場 Sky War 啦！燒毀人哋先，oh yeah！ 我仲燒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實況就到呢度結束啦。終於贏咗場 Sky War 啦，好感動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